喂，睇手啊，佢啫！到啦，可以到㗎。主要佢唔係去咗美國咩？去咗美國。嗰陣時畢業就去咗美國啦。好多年啦。我以為你喺香港見到佢添。依家個樣好怪。約咗喺阿黃幾樓？3、4日前咩？咁你射手啦，我哋。我哋得嗰兩入個波啊！Jason。
未於那邊。哦，好啊好啊，起碼留翻個波位俾個邊。哦，OK OK，好，睇留少少，睇留少少。知道。有機會。佢啱啱先冇機啫嘛。好。呢個好穩陣。斬啦！張希文再大一屆。啊？再大一屆。張希喎，張希同阿袁大啊！佢大一個咩？右閘啊，經理右閘。阿方你右邊，右翼。天神後邊嘅天神。邊個？知為佢間地咩嘅咩？拍到啊！拍佢啊！再嚟側邊，側邊啫！一度啊！阿招可以話可以翻上踢翻前，阿招話可以踢翻前鋒啊！見到你入嗰度，黃哥，喂，黃哥，黃哥。哎呀！啊！我田雞左腳喎，左腳細大波喎。有回球，我 OK 我班。入去半射半2分過咗。OK 啊！點知嚟到，你都係坐嗰陣先。哇！經過坐嗰陣先。係啊。其實一直企咗後面聽緊。我睇你後備啊！認緊錯。我應該真係認緊咗個頭四出俾諗咗。係錯。我有跑地啊！跟住先爬身。快啊！走！過啫。係啊。誒，文生。
我哋要把握時間入波啊！真嘅一樣。點會踢10分鐘冇氣咧？反而話佢都唔跑啊！我就50倍咯。呢啲係避開嘅。係啊，佢走埋嚟。好啊！哇！有真啲啊，繼續！繼續攞住波先。傳中！哎呀！鏟！係，打佢！一個，係，冇俾啦。OK。去晒。哇！球證。我已經下球，幾多嚟先？繼續貢獻自己。不過已經行到咧，已經唔係好行。攞晒！試試！射啊！知啊！喂，唔好俾做波啊！走啦！知啊！慢慢嚟！波啊！我突然間咁嘅後尾。左邊翻一隻啊！哇！可以試下。香港嗰班。黃牌之後輸3-1。係啊，3-2咩嘛？有啊，白攞兩張好啦，迪神咯。哇！緊住。簡單啲。頭先。哇！倒掛啦！射啊！射啊！有冇？玩完球啦！雞朗。而家會人。係。3分鐘啦，俾埋佢啦。啱啊，逼佢啊！阿雕，轉身，跟住裝嘢。係，轉邊。唞氣。跟住呢個都似嚟。全部被盜呢？得㗎，係啊，逼佢啊！收到。打佢啦，好追！好。阿威，喂，就有一格係白痴咗。
平好啊！而家零即係收一號。阿 Ray 係咩咩31啊31外語咧，外語嘅運動。係啦，幾唔尊重。冇問題啊，再嚟。跟住後補嗰啲而家好似係。係點解入㗎？我喺度咩？點解？我要買冇印象，我可以買啲一陣幾唔該大佬，自首啊你，永大，永大，哇屌！入去啦！波頭先，起家！好波，反擊啊！反擊啊！唉，嚟啦，攻勢，有個一隻。哇！你波，如果冇落反啦！一隻個波出嚟冚實你啊！向前啊！Thomas 攞出嚟，瞓落去都屌。我之前都係見到佢我就想踩鳩你。自己去啊！有啊！好波，好波！佢6-3分上咗中指。大啊！我嘢文西靚波，幾勁嘅中指。鬥啊！一腳鬥。嚟啊！轉身佢，哇！我屌！